手好似有少少冥想，個手好似一團火，伸入個身體去，由嗰個湧泉將一切嘅唔好嘅嘢排翻出嚟，好似火燒成個身體由個骨髓中間去燒。嗱，有少少彎，要震動到後邊嗰個腎。大家起身做少少試下。膊頭做呢個運動，你嘅肩周炎就會好翻，頸椎就會好翻，頭痛、耳鳴你都會好翻好多嘅。係椰尿啊！好啦，做呢個做完咗之後，就叫做一個衝中脈。衝中脈就係我哋嘅淨係講到有90%嘅病係由呢個位引起嘅，就係因為呢個好似一個嘅巴士站，呢度阻塞咗之後咧，你整個循環系統出問題。你一陣間我而家你做我呢個運動，你即使係12個 cm 咁大嘅子宮瘤，喺3個月都會冇咗佢。我哋嗱嗱嘅前列腺，你就唔使食咗咩藥啦，淨係做呢個你就會好翻㗎啦。兼且做呢個唔止係嗰啲病冇咗，係你整個人嘅身體係完全唔同晒。咁我有餅帶，你哋去翻去睇，我做幾下示範俾你哋。我哋叫衝中脈啊。係將成抽起來，整個抽起來，咁嘅話整個嘅康復就會被活化咗啦。咁嘅話，我哋嘅心肝脾肺腎，除咗個心臟冇咁強烈嘅運動之下，呢扎嘅阻塞嘅所有嘅嗱，我哋嘅血管由百會2條主要血管，由呢度去到我哋嘅會陰，再由咁樣落去到我哋嘅湧泉，外邊嘅血管由後邊由肛門嗰度後邊入，再由經過我哋嘅肝膽經去到湧泉。而呢個運動就係兩式嘅運動，就可以將我哋整個嘅盆腔舒暢咗佢。呢個第一。第二，做完嘅話，練武不練功，到老一場空。我哋每一個人其實都係充滿能量，但係俾我哋嘅思想去污染咗佢，或者係制止咗佢。嗱，大家放鬆佢，打開兩個手，放鬆佢，面帶笑容，放鬆佢，牙輕咬你向上貼，1分鐘放鬆。你感覺下個手。好，嗰個手有感覺嘅舉手，有感覺嘅刺手啊，有感覺嘅舉手。呢個就係身體嘅能量，係放鬆之下嘅能量。我同大家講，另外一個心臟急救嘅方法。當一個自己嘅心臟有問題，或者人哋心臟有問題，冥想自己個手係一團火，拍唔使好大力嘅，拍入去。呢個有咩好處？若果有啲1個月見效，幾10年嘅憂鬱症嘅人，你都會好翻。記住呢個方法，每一日半個鐘頭，放鬆去 relax。左邊，嗱，記住好多女性都會有憂鬱症，生 BB， 點解會有憂鬱症啊？我哋點解平時我哋點解會唔開心啊？
俾人擊兩擊，呢度戳住個中脈戳住，你一定要發翻出嚟嘅，係咪？只要發脾氣，你先發翻出嚟。若果唔係嘅話咧，咁佢個氣咧就會偏啦，好自然，因為心臟係主通嘅，好自然就喺呢個位，再喺心臟呢個位。凡係如果你修練嘅人，有氣功，所謂修練嘅人，好深層次嘅人，一眼就睇到邊一個人有憂鬱症，因為有股氣聚喺呢個位，你會成日覺得唔舒暢、唔舒服，甚至咧你好多胡思亂想嘅嘢，因為你成日咁多唔舒服，即係成日俾人擊住，成日有個冤家咁對住你，你點可能會舒服咧？同樣我哋氣，所以將呢個方法即係傳翻開去，等佢哋試，放鬆佢。呢個有咩好處咧？對我哋嘅心臟好大幫助。女士嘅對嗰個乳房好大幫助。仲有呢個係免疫工廠嘅生產細胞嚟，生產免疫細胞嘅工廠。我哋咧咁樣拍佢嘅話咧，佢個免疫細胞就會大量咁釋放出嚟。放鬆佢。好啦，仲有我哋平時咧少運動嘅人，呢個係最懶嘅運動。當你係女士講俾啲年青嘅女嘅聽，因為呢個方法係好，即係好有效，因為好多而家都係乳癌所以我希望呢個傳翻開去，叫佢哋你平時唔運動唔緊要沖涼嘅時候唔該你幫幫自己，攞熱水射落個自己嘅左邊去，攞兩個手由個淋巴開始搲個乳腺，咁樣搲，每一邊搲5分鐘。難嘅就會令到我哋心臟病，而家我哋有心臟病嘅人唔該，即係自己去幫下自己啦。心肺功能虛弱嘅人，而家咁樣右邊同樣亦都熱線，係咁樣放鬆佢搲，跟住如果嗰段時間太多人有感冒，咁你就搲呢度。呢個係搲呢個位有咩好處啊？係令到我哋嘅免疫細胞大量咁樣釋放出嚟，去令到我哋嘅免疫功能提升。咁呢個咧，如果你係咁樣做嘅話咧，什麼乳腺增生什麼嗰啲瘤有個脂肪瘤都會冇晒。按照現時嘅研究，乳癌咁多種乳癌嘅細胞，只要你去輕柔咁樣搓佢個乳房，自己搓半個鐘頭，癌細胞就會殺滅。講俾自己啲女聽，每日唔該搓，起碼搓10分鐘。自己嘅乳房活化一下佢。呢個最基本，活化咗個乳房有乜好處啊？係活化咗個心肺功能。大家呢啲咧都係好顯淺嘅，但係又好實用嘅。唔好再食咁多藥，用運動去強化翻我哋嘅身體，增加個血液循環，提升我哋嘅溫度，提升我哋嘅心肺功能，提升我哋嘅血嘅大氧量，激活翻我哋嘅器官。咁嘅話，再加埋調理，你識得去食，你平時嘅好多病係食翻出嚟。我哋要通過一個空腹，一個識食嘅方法，一個食療嘅方法，將呢啲病可以全部食翻走。好嘛？今日多謝大家。